哦，原來有隻入咗嘅咧，隻宜德瀟灑入咗閘嘅咯。咁啊，跟住咧見到亂一無敵有閘啦。咁啊，擒翻騎師擒翻上去嘅啫。堅強者北方豪傑、德運鳳凰。好啦，繼續呢就談笑風生，紅褲仔都入咗啦，洋葱王入咗，最尾一對馬咯，大把世界，最尾入閘啊忍者王，準備啦，第11場23班千米。準備一起步嘅時候，你淨係聽到騎師嗌嘅啫。喺前面度呢，就德運鳳凰呢，一支支咗出嚟先，咁啊裏面拍住一齊呢，就係堅強者，咁啊外邊慢慢上嚟有隻洋葱王啦，咁然後大外檔呢，見到隻忍者王呢，亦都係仆住喺呢個3、4位之間，咁後面跟住呢，大把世界呢，都唔係好脫腳嘅啫噃，然後呢，就喺余德瀟灑呢，跟住喺佢後邊。咁仲有一個馬位跟住嘅呢，仲有啲談笑風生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馬位跟住嘅呢，反而呢，見到大熱門呢，聯一無敵呢，出閘呢個尾三，而家褪到去尾二喎。喺外檔呢，北方豪傑仲過埋佢，暫時包尾嗰隻一定係㗎啦。紅褲仔喺對面呢，大概900米段處嘅時候呢，喺前面度放頭嗰度好輕鬆嘅啫。洋葱王呢，慢慢埋啊，又唔怕，驚住咳親人呢。德運鳳凰呢，喺內檔嗱一對輕磅見習生呢，擺咗喺前面啦。咁啊大把世界呢，喺外檔上嚟呢個第3呢，仲有一個馬位跟住嘅呢，忍者王呢，就喺呢個第4。個零馬位，外邊上嚟啦，有北方豪傑喎，著聲咧拍住余德瀟灑咧，一對馬咧就走呢個外檔嘅，喺個內檔拍住咧就談笑風生啦，咁啊個零馬位跟住嚟緊咯喎，嗱嗰隻聯一無敵啊，已經喺外檔嗰度咧跟住嗰隻北方豪傑嘅 pat pat 咯喎，喂啊仲有紅褲仔啊，又喺佢出邊咧飛咗出去大外檔嗰度，如飛衝殺上嚟啦，入正直路嘅時候喺前面度放頭咧，大把世界洋葱王咧就一對啊，咁啊洋葱王都仲係佔先多少，咁啊後邊騎落去。見到咧嗰隻忍者王咧都逼得好近，喂大外檔一對嚟緊啦，喳喳聲啦，紅褲仔啊嗰啲啦拍住出邊衝上嚟嘅，嗰啲又聯一無敵，喂切咗出嚟啦，紅褲仔咧直衝個終點聯一無敵第2，第3名談笑風生，第4名呢先至係嗰隻忍者王，都正路嘅呢條大 Q3倍半，咁鬼熱嘅嗬，係2搭10，大熱嘅 Win 同埋 Q。哇！真係喂，你真係你睇唔慣紅褲仔同埋聯一無敵嗰啲唔嚇鬼死你真係啊！21-8，隻洋葱王都跑翻個第5都 OK 嘅，真係啊！紅褲仔嘅對面右邊又推都喺遠遠墮後啊！係咧，你21咁都係一早俾你哋貼鬼咗啦，咁想貼。不過佢就真係沙地係真係冇得彈嚇。一齊起碼啦嚇，練馬師騎師。佢係焗住係咁跑嘅咯。1號李健銘都跑翻應有水準咯，呢隻談笑風生 OK 咯。隻紅褲仔都讓咗你14磅啊！啊，同佢聯一咁啊高啲嘅紅褲仔又。佢都真係1號啊，穩穩陣陣啊，真係啊！談笑風生。21。咁啊68呢仲係冷門，唔係盲門嚟嘅喎，68、11、12啊嗱，冇11、12啦，唔係下一場咧，第13場有11、12。我知啊，但係都冇啦啩。冇啦，冇咪繼續盲咯。咁但係而家68未開過啊嘛，68、11、12 4個 number 未開過啊嘛。呢輪咧一盲起上嚟咧，盲到尾嘅，有啲密碼，有啲 number 啊，真係信不信由你，只知為啊，唔知點解，唔通偏咗隻紅褲仔落去6號 number 佢又會輸嘅咁啊？都冇理由噶係嘛？好啦，嗱，再睇呢個轉場啦，一出，哎喲喺裏邊。呢隻10號想跟都跟唔住喎，你睇下喺個一檔冇用嘅喎，咁啊梗係德運鳳凰接出嚟啦。嗱咁啊，洋葱王咁啊雙黃連用就擺喺前面啦。咁跟住忍者王3黃連用咧又擺喺度啦。咁啦嚇，咁啊然後跟住嘅咧先至見到隻大把世界咁啦。咁啊裏邊咧有隻堅強者，呢啲係較為快啲㗎。嗱呢場更加反映到你嗰隻忍者王真係上次贏得夠運啦，係嘛？係咯。跑翻嚟而家最佳路程，你都要輸俾佢啊！
其實都係個 balance都唔係好好嘅。你見到阿黃俊峰係而啊家，仲想黐埋欄跑。佢係慣性㗎啦，佢呢種望尤其你去到直路尾嗰度啦。你而家咪啊？你拍起林正宗嗱，兩個見習生咧，林正宗反而仲穩係啊啲啊！你見到佢就已經係成為慣性，即係等於周松真入嚟直路打左手邊隻馬閃入裏邊㗎嘛，已經係慣性㗎啦已經。咁啊，呢啲慣性唔好喎，係唔好㗎，慣得嚟。其實佢咁樣望都係唔好㗎，成日你望個頻率太過多啊嘛，係嘛？佢唔會突然加速嘅咧，你拍住係咪？咪咯，你唔需要個頻率咁密㗎嘛，即係望得係嘛？咁你秒就 OK 㗎啦嘛。根本你嘅馬一個人就知道隔離嗰隻有幾多㗎啦。咁望來望去，哇！殺得勝氣喎，高溫圖真係。喂，使乜講？唉，你冇得選文樂喺度，梗係㗎啦。勁獎啊！睇下暫定派彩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第11場暫定嘅派彩，跑出第一名係2號嘅紅褲仔，獨贏派彩39個半，位置派彩13個2。第二名10號聯一無敵，位置派彩10個07。第三名1號談笑風生，位置派彩12個9。2搭10連贏派彩36蚊，21三重彩派707蚊。第四名係8號忍者王，頭馬時間1分35秒正，頭馬贏2馬4分3馬位，2馬贏3馬係個半馬位嘅。高軍圖